解要跑半馬？我諗最主要係因為想試下唔同嘅距離，挑戰下自己嘅。近幾場都係10公里嘅賽事啦，想試下再辛苦少少咯。我哋每個禮拜咧都會1至到2次啦，一齊練習。有個人喺度陪住，咁個推動力都會好啲。係咯，我哋通常會練一課長課就會約埋一齊練啦，同埋一課就係逢禮拜四我哋 MB 大聯盟啦。我哋兩個會唔會存在有競爭？咁梗係有啦，但係呢個競爭係良性嘅，因為我哋大家都係一齊練啦，咁有比較係好正常嘅。又冇乜特別想完全超越對方，反而真係想超越自己嘅 best time 多啲咯。咁希望大家都有進步，大家都係超越大家嘅 best time 咯，就冇乜所謂嘅，佢快啲定我快啲。